又講煲靚湯，早排煲過一個清補兩田雞豬骨，跟住又煲過一個清熱瀉濕嘅生魚豬展骨湯。上星期咧就整咗個水鴨冬瓜嘅消暑湯，一路飲呢啲湯都覺得好正，飲到上癮。今次咧就煲一隻叫益氣瀉濕湯，呢隻湯有五指毛肚，同雞應該好夾，所以咧我就煲雞同埋鮑魚啦。睇睇個湯包有啲乜先，有五指毛肚啦、淮山啦、菱花薏米、茨實、炒扁豆、茯苓、蜜棗同埋新會陳皮。我呢個中醫師嘅朋友出啲湯包質素真係非常之好，飲咁多次都覺得好正，而且飲極都唔厭，兼且係可以諗配唔同嘅食材，每一次出嚟咧都係好正。首先就處理包藥材。成包藥材都可以擺落個湯度煮嘅，但同我以往都係咁講噶啦，我比較奄尖啦，所以就會揀咗一啲咧煲完湯之後唔食嘅嘢，就揾呢啲煲湯嘅魚袋去代起佢，方便啊嘛，一陣間成包就可以拎走佢。咁啲藥基本上都乾淨嘅，但係都係要洗一洗啦。就揾水啷一啷佢，唔使搏晒老命咁洗噶，啷佢一陣間咁就得噶啦，即係過幾浸咁就 OK 噶啦。然後揾一個咧，起碼都裝到大約6公升水到嘅煲啦，就將啲藥材咧就擺落個煲度。佢嘅指示咧就用12碗水嘅，咁因為佢嘅指示係簡單嘢嚟啊嘛，淨係煲一嚿瘦肉嘅啫嘛。咁但係我又煲雞又煲鮑魚，咁所以咧我就會落多少少水啦，大約就會呢度落4公升到啦，多少少咁差唔多啦。要用水咧就浸住啲藥材，大約浸半小時先。搞隻雞先，切開條頸，將兩隻腳切開佢，然後咧由雞胸呢個位置慢慢就插隻手指落去，將塊皮咧同啲肉分開。我就會將啲雞皮拎走嘅，唔想煲湯咁肥啊嘛。用啲心機慢慢咁樣撕咧，就會將成隻雞嘅雞皮咧可以剝走咗去噶啦。去到最尾，連埋個雞尾嗰啲好肥嘅位呢，就一次過切走晒佢啦。嗱，成塊皮，至於個雞頭同個雞頸呢，就 up to 你啦，可以唔要嘅。咁個雞頭我就唔要啦。咁因為我買呢隻係有機嘅雞嚟，所以咧我就保留翻個雞頸。咁但係咧塊皮我一樣係搣走佢啦。將隻雞切開佢，你可以左右兩邊切又得。我就將個雞胸同個雞髀上下就分開兩橛，亦都係你切開2件又得，4件又得，冇乜所謂。跟住又要去洗佢啦，沖一沖佢，檢查隻雞裏面仲有冇內臟，如果有嘅就搣乾淨佢啦。
要將隻雞拎佢出水，所以亦就會煲定一鑊水，水滾就拎佢出水啦。然後搞啲鮑魚，我就喺街市買啲新鮮鮑魚，咁都係嗰啲幾廿蚊一盤嗰啲，咁買咗2盤，我都冇數到幾多隻，好似10隻左右啦。用一把唔使太利嘅刀，但係要夠硬淨，小心地慢慢將啲鮑魚咁樣做起一嚿肉出嚟。咁個殼填埋啲內臟就唔要噶啦，純粹係攞一嚿鮑魚嘅肉出嚟嘅啫。啲鮑魚就攞晒肉出嚟啦，咁可以拎去洗，落少少粟粉，再落少少鹽，捽下佢，亦都可以攞一個刷去刷下佢嘅喎，純粹係刷走個表面啲污漬。用個刷咧方便少少嘅，快脆啲嘅。然後就揾水去沖乾淨佢，刷完一浸之後就再落啲粟粉同埋鹽，再省到佢一浸。省完之後又係揾水沖返乾淨佢啦。沖完之後呢，就逐隻揾廚房紙就抹返乾晒佢，搞掂就可以擺埋一邊備用。搞掂，煮一鑊水，水滾啦，落3片薑，2條葱，少少紹酒，大約都係2茶羹到啦。將隻雞就放落去，跟住就冚一冚蓋，等啲水滾。啲水滾咗啦，可以熄火，同佢沖個凍水涼。然後又係揾呢個 kitchen paper 將啲水抹返乾佢，抹乾之後又可以擺埋一邊備用。搞掂，啲藥材浸咗半小時，而家就可以開火煮佢啦，煮滾佢先。話都冇咁快滾咗啦，咁就可以將雞同埋鮑魚都放晒落去。又係等佢滾，嗱而家大滾啦，咁就可以較細個火佢，跟住冚蓋，用慢火煲返2小時。2小時啦，煲完，哇！睇下啲湯嘅顏色，打開蓋已經聞到啲雞湯嘅香味啊！可以熄火調味啦。調味都係簡單單落啲鹽啦，我就落咗大約都係1茶羹半咁樣啦。當然就要試味，要啱自己口味啦。正。咁正嘅湯，梗係要滗啲嚟飲啦。
啲湯渣都好正啊！咁當然係要撈啲鮑魚同埋雞嚟食啦。睇睇幾正！呢一個益氣瀉濕湯本身五指毛桃就有獨特嘅香味，再加埋佢同陳皮嘅組合，已經係一個好正嘅湯水啦！落埋雞同埋鮑魚，點頂啊！我要飲湯啦，拜拜。